大家好，歡迎嚟到奶個戒之禁忌檔案。識奶就奶條戒，唔識就奶成塊。耶，baby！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我係金爺。我係 Grace 少啊。今日我哋要講嘅嘢咧，就係小山呀，包二奶係啊，包二奶個 topic。OK， 咁包二奶呢啲咁嘅 case 咧，就周不時都睇到噶啦。大部分咧有錢佬即係我覺得有錢佬包二奶嘅情況係多啲嘅。咁我身邊都有好多包二奶嘅朋友嘅。冇錢都走去包二奶嘅嗰啲就真係自己犯賤嗰啲叫犯賤啊！你有錢嘅話，你嗰啲錢多到冇辦法，唔知道啲點樣使啊！你包翻個二奶咧，我覺得係正常。冇錢嗰啲，你已經對個老婆唔住啦。你包埋個二奶，你對個女二奶都唔住啦。唔係，你對你自己都唔住啊！你天地不容啊！天地不容，你愛情騙子啊！你仆街啊！渣男賤格啊！有錢又唔同啊！有錢包二奶係一個高尚喎。係啊，包嘅意思係包養啊嘛。係啊，包養。你唔係去俾人養啊嘛，大佬啊。係啊。有啲人係會咁做喎。唔係嗰啲又唔係咗，嗰啲叫做拖鞋飯咗。翻屋企就老婆養，出去就揾到二奶養佢咁啊。哇，咁個 case 我真係未，又覺得佢好叻，真係有，佢哋有覺得自己叻噶嗰啲人係咁犀利。哇，我都想做下喎。身邊都真係有個咁嘅仆街朋友，唔好話仆街，仆唔仆街先啦。係啊，做得到呢樣嘢，好勁下喎。其實即係 I mean 你喺屋企你養你老婆，之後你喺出邊你又俾另外一個女人養你喎。屋企基本上老婆養。又或者係你搵嗰份都唔夠養你老婆啊？哦，咁我知你講個仆街係邊個？唔止一個，唔止一個啊！即係佢自己都係一個打工仔。OK，養老婆都未必夠。OK，佢出邊仲搵多個啊？嗰個即係兩個女人可能搵嘅錢都多過佢自己搵嗰份嘅。呢種咁嘅包法啊！哇，真係唔錯嘅都。咁佢有佢嘅，你嘅叻，佢嘅有佢嘅叻嘅，佢有佢嘅叻嘅。個老婆又知道對方，個二奶又知道老婆，咁佢知道。哇，咁啊真係犀利喎！犀利不容置疑啦。唔係個叔花，我聽過咁個樣嘅 case 啊，即係老婆又知道你有二奶，二奶又知道你有老婆咧，都係啲好緊要有錢嘅嗰啲老人家先有咁樣嘅 case 嘅。咁你講一個。你講我唔知你朋友係老定後生啦，我少我係後生啦，即係我哋咁嘅年紀，即係你老婆又知你包二奶，你二奶又知你有老婆，兩個都接受到，仲要係老婆俾錢去嘅二奶又俾錢去嗰種喎，哇！呢個真係高級 respect。我唔羨慕啊，我唔羨慕我 respect， 我唔 respect， 我當然我唔會，當然我都覺得叻犀利巴士幣，但係我係一啲都唔羨慕，我一啲都唔 prefer 你咁做，我唔覺得男人應該咁樣，係絕對唔應該咁嘅，因為我會睇到，我會覺得呢兩個女人對你嘅愛都有限嘅。佢接受你咁做，唔等於佢真係願意俾你咁去做，即係費事你。所以我覺得好矛盾就係咁，我反而唔係咁樣，我反而認為嘅係嗰兩個女人都好緊要中意佢。因為咧，兩個女人都願意為佢付出金錢同埋時間同埋包容 ，OK？ 包養添，包養係咯。所以如果你真係你講，如果個女人兩邊都唔係好中意佢，點解佢哋會咁做咧？即係如果如果我要包養佢，咁我不如揾一個我中意嘅嚟包養，即係咁講啦。係中意嘅，即係，但係嗰個愛好扭曲啊！即係我一方面都係愛你，我願意俾你咁樣做，但係嗰兩個女人喺私底下一定好多怨言，一定好多埋怨，一定係每一日都覺得好唔滿足呢份感情裏邊。點解咁嘅呢個死男人？點解我咁折墮？點解我自己咁衰？點解我自己明知係啲咁嘅嘢，我都要中埋啦？會好多呢啲咁嘅抑鬱情緒啊！要搞到兩個女人都會有咁嘅情況，甚至乎如果其中一個女人咧係個正室啦，個老婆。如果你同你係有細路仔嘅，仲衰係咪？係啊，嗰個女人嘅抑鬱係需要抒發出嚟，佢唔似男人乜都收埋，女人係會抒發出嚟噶，不經意地，即使佢幾掩飾都好，都會將呢種抑鬱傳達到去下一代或者傳達到俾身邊。係啊，一定會就變咗一個最唔好嘅教材俾嗰啲細路仔咯。佢哋會傾心事，又會揾人會講會訴苦，會呻，唔覺意就會流露出嚟，然後就會聽到就係人哋嗰度丟打落嚟。消化成一個點嘅我老豆係一個點嘅人，你老公係一個點嘅人，你嘅男朋友係一個咁嘅人，然後你嗰班朋友又開始會唔中意你呢個男朋友或者你個老公，
但係冇辦法勸你喎，因為你盲目到你繼續願意咁樣落去喎，就會成件事你會牽涉到好多好唔好嘅一個氣場，好成個氛圍。你會去到，如果你同你老婆班朋友一齊，你會唔敢講嘢㗎。你知道你老婆班朋友係點係你，因為你知道老婆一定同佢呻過。其實你同你個小三、你個姨奶嗰班朋友，你對到佢哋，你都好似冇乜發言權。你條友靠女人食飯，食兩個女人呢係愛情騙子嚟嘅。你就算人哋冇明刀明槍咁講你自己本身都 feel 到㗎，係會俾人睇唔起。咁我首先食完飯都會有咁嘅樣嘅一個，即係一個咁嘅諗法啊。自己即係如果一個人食完飯，即係如果你呃得到你自己，你係高尚嘅，你催眠到你自己覺得自己高尚啊，咁樣你真係好巴閉咗。即係你專業食完飯嗰啲，你話揾個黃阿姨嗰啲，其實佢哋真係好自豪啊嘛，係啊，上晒 IG 講晒乜嘢，攬埋條阿婆喺度啊，點解？但係呢種唔係㗎嘛，你呢兩個女人話又唔係咩富婆，即係又有份正職或者係可以養得起自己嗰啲。OK 嚇，即係如果個個都係富婆咁，你係專業嘅鴨金牌鴨嚟㗎啦。但係如果你唔係啊嘛，兩個都係普通女人，甚至係良家婦女，你咁啊真係幾撲街，我覺得。我覺得我點會羨慕？而且好多呢啲窮人包二奶，因為佢有錢人包二奶用錢啊嘛，一買。但係窮人包二奶佢哋用乜嘢？冇錢。佢就係用情，又係用感情，感情價值咯，攞嚟情緒價值，氹啦，甚至乎用你嘅脾氣啦，打女人嘅都有添，嚴重到，即係就係用呢啲咁嘅方式咯。所以你點會去 respect？ 點會去羨慕咧？唔係我講個 respect 咧嘅原因咧，係因為我覺得佢可以做到呢一點 ，OK， 我 respect， 但係佢有咁嘅樣嘅才華，有咁嘅樣嘅技能。可以令到自己生存，仲可以令到身邊嘅女人服服帖帖啊！你唔做啫，咁樣嗱，我 respect 一個人，我覺得唔係好難啊，要做到呢樣嘢，即係難啊！你首先係咪我 respect 嘅原因係因為我唔會做呢樣嘢，我係絕對覺得呢樣嘢係唔啱嘅。咁好多時候我覺得好似人哋去打劫金鋪，人哋去打劫銀行，我都 respect 你㗎。我 respect 你有咁嘅膽量，你做得出啊？你做得出。我做唔出咯，咁好，我都識，係啊，等於我要做啊嘛。啱啦。個世界閪唔等於我要做閪人噶嘛。啱啦，所以我咪講 respect 你可以做得到，但係 sorry to say 我唔贊同你咁樣做法，因為首先你傷害咗兩個靈魂，亦都令到呢個世界多咗兩個可憐人。咁樣兩家人甚至乎兩班朋友，係啊，氣場氣場先冇講氣場啦。咁我問你一個簡單問題：如果你身邊冇個身邊啊！如果你嘅老豆啦，直接啲。如果而家你發現到你老豆有你阿媽嘅時候包二奶，你會點睇呢件事咧？你覺得？即係 imagine 嘅啫。Of course 我知道唔係冇咁嘅事嘅，澄清翻係冇咁嘅事嘅。但係如果即係你最親嘅人去包二奶，咁我哋講嘛。頭先一開頭我就講咗嘛，有錢人包二奶，哇正常啊，有錢要攞去使嘛。但係當呢件事發生喺你自己嘅親人身上，咁你又係受害者之一喎，因為你係佢哋嘅仔嘛。咁你會點樣睇呢件事咧？因為而家呢個社會上邊係非常非常極之多人會即係包二奶嘅屋企入邊嘅細路啊，佢哋嘅心靈係好創傷嘅，因為佢哋首先佢哋對嗰個愛情嘅價值觀已經唔知點樣擺喺邊噶啦。我老豆都係咁啦，啱冇？咁佢由細到大教我做啱嘅嘢。咁佢做嘅嘢應該啱啊！我係咪要跟住佢嘅 footstep 去繼續做咁嘅嘢啊？係咪啱嘅咧？但係又唔係喎，同一時間我好傷心喎，因為佢唔係好愛我媽，又走去出邊包個二奶，愛嘅二奶多啲喎。阿媽又每次喺度喊喎，又傷害緊佢嘅媽，同時又傷害緊佢。咁樣係你嘅話，你會？如果發生喺你嘅身上，你會點啊？你覺得你會點？問緊，如果係我對我阿媽，我哋男仔通常都係親阿媽多啲噶啦。係啊。咁尤其是你話上一代對於包二奶嘅呢一種睇法比較傳統啲，咁90%都係接受唔到嘅。係，都係一個阿媽會係受害者。如果老豆出去嘅話咧，阿媽都會係一個受害者。一定係。咁當阿媽受害者，同我頭先嘅講法一樣，一定會將佢嘅受害情緒傳達到俾下一代。
咁我哋做仔又親阿媽，一定係企阿媽呢邊嘅。係啊，咁一定係會將老豆睇得好衰嘅。包二奶尤其是上一代，因為大部分都冇乜錢啊，佢哋會包二奶，冇乜錢都學人包二奶，咁包咗又會包到攞晒屋企嘅積蓄啊，攞晒錢，就搞亂咗屋企嘅生活咯。起多條家，但係又養唔起，又變咗即係主人家嘅呢邊又忽略咗，然後將嗰啲錢掉晒喺個所謂嘅以前講嘅狐狸精嗰家人喺嗰度，咁你要搞到你平衡唔到成件事咧，主家同埋嗰個第二個你嗰頭家咧，又係變成仇家嘅喎。即係如果嗰度又有埋後代嘅話，又會變成仇家嘅喎。上代成日發生嘅，就變到唐山風暴咗。嚇幾頭家，以前啲人一拍拖就諗結婚先會咁搞。佢無論係包二奶，佢都會諗住嗰度又接咗後家嘅喎。我老婆呢邊生唔到個仔俾我又去嗰度揾個人生仔，會係咁嘅。以前嗰代嘅，就係如果你哋問我會接唔接受我哋一定係受害者㗎。如果老豆做埋啲咁嘅嘢，我哋係受害者，一定係憎個老豆。即使個老豆幾有錢，頭先講緊係冇錢嘅 case， 尤其是如果個老豆好有錢咧，我都嬲㗎。只不過行為上可以接受，因為你養緊我哋啊嘛。到我有能力擔起頭家，我唔使再靠你養嘅時候，我走，你唔好怪我。係，我哋會係咁。呢個都係我係比較上一代嘅思想，因為你自己做錯乜嘢，你係知嘅。我容許你繼續養我，因為我哋冇能力養呢頭家。我仲細，仲讀緊書，阿媽仲係家庭主婦。但係當我大個仔，我有能力去教頭家嘅時候，唔該你嗱。佢對我哋嘅影響咧，會變成有兩個極端。一，我可能會學佢，我會變成佢，好似有佢嘅 DNA 咁。等我媽睇到會好傷心嘅。係點解又多個？但係我即係第二種咧，就係變成一種我對婚姻冇晒安全感，冇晒信任感，我覺得冇安全感，係啊，唔結婚會好極端嘅兩種影響。係，不過我覺得頭先你講好極端嘅兩種影響咧，通常會喺婚姻失敗嘅情況之下影響到咁嘅樣嘅 stage 比較多。呢種仲唔分析？即係如果你講而家講緊包二奶嘛，講緊包二奶嘅原因咧，就係你婚姻仲喺度。之後你喺出邊有一個，但係你婚姻仲喺度嘅，係啊，咁樣同時進行嘅，只不過可能佢咁先叫做包二奶啊嘛，係咁樣有可能佢對嗰個老婆冇咁好，對小三好啲，可能會係咁咯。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俾我發生咁嘅事啦，我老豆包二奶，佢就對我媽唔係咁好，咁我一定會企出嚟撐我媽嘅 stand 嘅，咁我就要 make sure 我老豆係你有包二奶，我已經解決唔到啦，我冇理由叫你踢走你嘅小三嘅。咁樣可能你對我媽好啲咯，要求嘅嘢翻嚟多啲咯。咁樣如果真係做唔到咁嘅嘢，我就會勸我媽同佢離婚，或者即係你老豆有出邊有二奶，但係只要佢成日翻屋企或者對你阿媽好啲，你係可以接受，你可以接受。我覺得我可以接受啦，因為 I mean 成年人嘛，首先你改變唔到一個即係你老豆嚟嘅嗰個，suppose係去教你嘢嘅，咁樣到咗實得嘅年紀啦。咁你可以教翻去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咁我 of course 你一定會 suggest 講，你同佢分手啦，或者咩啦，呢啲一定有嘅 standard procedure 一定開始就講，喂，你同佢分手，但係如果佢真係做唔到，或者好似你話齋佢有另外一頭家，呢啲綁死咗嘅嘢，你根本都控制唔到咗啦，你已經叫佢解決唔到，你明我？咁佢解決唔到嘅方案入邊咧，咁我哋唯有嘗試去接受，同埋將佢喺最差嘅情況之下，整好啲咯。咁你呢啲係，只要你老豆就算出去滾都唔緊要，然後佢翻到嚟同你嘅關係好啲，你又可以大個仔咗攬住老豆兩兄弟兩仔爺齊齊去叫雞嗰啲嚟喎。咁又唔至於嘅，咁企喺咁都要睇下咩立場嘅。如果企喺我媽嘅立場，咁如果我同我老豆車喺度就一齊叫雞，咁我係會傷害到我媽啊嘛。如果唔傷害到我媽嘅話，如果我哋嘅感情真係咁好，我覺得可能嘅。Why not？ 係咪？而家其實真正嚟講，我都聽過好多人係同佢阿媽或者佢阿爸一齊去蒲，一齊去溝女。即係面有可能，即係 of course 前提就係可能佢阿媽已經唔喺度，咁佢同佢老豆一齊去溝女，係正常嘅，即係嗰啲關係可以好到咁咯。但係問題就係而家講翻頭先嗰個 case 就係你有一個屋企人，阿媽仲喺度。之後你又出邊係有另外一頭家，
你要點樣 set 呢個問題？一係你就唔認佢做老豆，好似極端啲，好似你講，我會走啊，或者咩啊，因為我唔需要你再養我咗。呢個係極端嘅方法，但係你俾我嘅解決嘅方法，如果你仲想維持翻一個屋企人嘅呢個關係嘅話，我覺得就要嘗試下睇下要點樣去解決，即係減輕嗰個傷害啊，盡量減輕個傷害，然之後製造另外一個傷害嘅離開。咁 of course 我都係有我容忍限度嘅，我都有我底線嘅。如果我盡量解決嘅時候，我解決到，我咪留低咯，我咪同你一家人咯。如果我解決唔到，我頭先已經講過啦，我可能會帶我媽走。如果簡單咁去 conclude 呢件事嘅話，就係你老豆包二奶，你都要睇你老豆係點樣去平衡呢件事，係啦，處理啱啦，佢處理得好唔好？如果佢係冇呢個能力嘅話，你去搞埋晒啲咁嘅嘢咧，你真係冇幫助唔到啲乜嘅，無補於事啊！呢個都係講緊上一代，上一代嘅年代同而家嘅人嘅觀點好大嘅分別就係上一代嘅人，即使發生呢啲包二奶啊呢啲咁嘅事，佢哋唔離婚㗎喎。係咯，因為上一代好中意生仔啊，好中意生細路仔，佢哋會因為細路仔啊，因為呢啲綁住嘅關係係因為有細路仔而離開個老公房好耐嘅一段時間，啱冇？然後喺屋企貌順利㗎，分房瞓又好，乜都好，但係就係唔離婚。啱，日即係煩都唔可以好多年㗎，可以到死嗰一日㗎。係啊，然後真係有咁嘅，甚至乎可以撞埋一齊㗎佢哋。但係你知道呢兩個人其實已經係喺貌順利咗幾廿年，好耐咗。咁作為你哋細路仔，我哋後一代，我哋見到呢種情況，我哋都會覺得係好有問題。但係你救唔到嘅，呢個模式，嗰啲模式救唔到嘅。但係嚟到現代咧，好多已經唔係嘅一個好比較決絕啲噶啦，得就得，唔得就唔得噶啦。係因為而家女權啊嘛，即係女人有翻個權力咗啊，男女真正平等咗喺個年代，我覺得啦。因為好多時候，就算你結婚都好，有埋細路仔好冇？個女人講 I'm okay to be a single mom，you know， 我可以同你離婚，之後我自己養佢，唔需要你。OK， 好多咁嘅樣嘅 case 啊，我親眼見過太多無數咁嘅 case 啊，因為佢哋覺得我唔需要男人，我都可以自己獨立去養大呢個細路仔，亦都可以俾到幸福佢。咁當我發現到你包二奶，拜拜啦。係啊。離婚啦，分手啦！成日喺網上見到啲單親媽媽噶啦。係啊。我雖然係單親媽媽，但係呢幾年我過得好堅強，我好開心。成日睇到呢咁嘅 post 噶啦，好多所以咧，我覺得而家我哋講翻現代嘅呢個社會，如果真係你有一個你嘅男朋友或者你嘅老公包二奶，或者嘅老婆又出邊有一個男朋友，即係小三啦，都係計老婆嘅嗰邊都係計噶嘛。應該叫咩咧？嗰種小二，小二。OK，anyway，總之你出邊有，即係如果你遇到啲咁嘅情況，係要點樣去解決啊？即係而家咁嘅年代，我講緊而家呢個年代，女權年代，你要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即係 OK，let's say 而家去都係兩個選擇嘅啫，唔係走下流噶啦。係而家我哋成日都會睇到嗰啲短視頻咧，我覺得好似好多人都仲未進化，仲係。雖然講緊而家新嘅年代，但係好多人都仲係未進化，都仲係用舊嘅方式，就係一揦埋班三姑六婆一係呢個先一破門入去第一件事，打人係打邊個？扯頭髮啊，打個小三係啊，打個小三，甚至乎有時係隻雞嚟嘅喎，係打隻雞，破壞我感情咩？破壞我哋狐狸精八婆個男人企喺旁邊冇啦，有嘅都會係咪擋下幫個小三擋兩嘢，然後或者行開，有啲係冇即係冇屌唔理啦咁啊，揦件衫就咁行咗出去，你哋繼續喺度影個小三喺度，係咁打佢，呢種係一種唔係咩觀念啊？究竟係咩觀念令到你哋可以覺得個小三係錯晒嘅？係點解會咁咧？嗰個情況最抵打係個老公，係啊，絕對係個老公，係啊，咁嘅仆街你唔打，你打嗰個。係啊，出嚟收你未必120蚊，係啊，一夜夫妻120蚊，係咪？你捉人偷食，你唔係去捉偷食嗰個，你捉去埋嘢食嗰個。我知道係咁嘅，我覺得係咁嘅。我覺得嗱，經過我嘅思維咧，關於呢啲咁嘅片咧，我覺得係咁嘅搞笑點就係打個老公唔夠打，你成班人啦，成班人都係啫。咁樣打傷咗個老公，咁個老公總有一日會翻嚟噶嘛？你咁樣你做呢個舉動係為咗咩先？你做呢個舉動。
如果你唔 care 個老公，你就唔鬼使帶成班人去破壞佢好事啦。即係咁講 ，OK？ 如果你打你老公啊，成班人走去圍毆一個老公，打傷咗個老公，帶翻去係咪？係你要執手尾嘅。即係我覺得搞笑個 point，我係咁樣諗啊，即係可能會係咁啊。咁你打嗰個小三發泄，即係其實佢意思原意係咁樣嘅。啊，而家你唔聽話，我即係軍事訓練啦，你唔聽話，我罰你隔籬嗰啲人。即係啊，你而家下一個小三都會有咁嘅情況，你仲敢唔敢有小三？你包一個，我就打一個。係啦，係啦。咁簡單啲嚟講，佢係要嚇佢老公，佢唔係要傷佢老公，因為佢仲好愛佢老公。咁樣就有咁嘅樣嘅原因出嚟啦。同埋嗰個潛意識係，我係唔會離開我老公啊，係啦，會俾我老公離開。係啦，我就覺得可能會有咁。所以你係外人，我就打你，證明你係外人。係啦，係有呢咩錯都唔係我屋企人嘅錯，係出邊啲人嘅錯。打就要打出邊嘅人。嗱，我覺得個思想係咁，唔係嘅話，你點樣解釋？你解釋唔到嘅，入嚟做咩鬼事？你一打開個門，打嗰條女先，個老公完全冇喐過啊！有時你知冇啊？係啊，佢影係咪？又係影嗰條女嘅喎？可能我唔知啦，可能佢有全都做 YouTuber 啦。影嗰條女有啲收視啊嘛，即係有流量啊，冇着衫啊，大佬啊，好喺嗰度遮，有時仲露點添。佢影嗰個有啲咩料啊？因為老公有咩？有男人冇着衫，冇人睇噶嘛。所以大巫師又係，你影啊影啊，打佢點支煙喺旁邊都有。係啊係啊，咁個男人啊冇乜知醜啊嘛，女人知醜啊嘛。佢扯嘅嗰個女人，佢就想個男人心痛咯。咁你仲敢唔敢再去繼續包個二奶，又令到你自己心痛咧？咁我覺得係咁啦。嗰個情況時，我哋睇到你咁樣打個女人，如果男人會表示心痛，係咁幫個二奶擋咧，其實我覺得個大婆係會更仲衰係咪？仲衰係咪？係啊係啊，但係佢仲係你老公係咁擋咧，佢仲係要閃開個老公嚇。係啊，打個二奶嘅，即係唔係，再講翻一個搞笑點，我忽然間諗到啊，所以打斷你啊。通常喺影片入邊出現嗰啲大奶好醜樣，都係你明顯地都你可以明白點解個老公去揾小三㗎。個女人喺咁嘅情況之下，係一定係醜樣。你咁唔係啊，唔係情況啊，我講緊個look啊，個喐。當一個女人咁情緒化、咁發癲嘅時候咧，幾靚嘅女人唔關事。我先唔講個顏值去報，我而家係講緊顏值，我係講緊外表。當然啦，咁就算係出唔出現嘅影片都好，如果你係一個出軌嘅男人，你出邊包個二奶，你包個醜過你老婆嘅，冇乜可能。你係一個對佢幾大嘅侮辱。唔係，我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我意思係講個老婆本身係咪？佢冇 keep 啊，都係好似講翻，好似我之前有講過啲話題咁。如果你本身你唔想你男人去包二奶，好簡單嘅啫，就 make sure 你有個價值嚟留低你嘅男人。OK， 你要增值，你要保值。OK， 你冇每一次，你睇每一次嗰啲小三影片個個都肥豬咁樣，之後個樣又露露咁係咪？咁嗰人會老，我明嘅。好似我哋之前有講過姑姑，姑姑點解李玉堂小龍女小龍女姑姑啊？點解佢可以50幾60歲都仲係咁靚女？都 keep 得咁好，佢就係有佢自己嘅增值，佢有自己嘅保值。咁樣我唔係講緊個個女人都一定要咁，明星嚟噶嘛，本來就係咁樣。我唔係講緊個個女人都要咁，但係你至少冇太醜樣咯，即係冇太過離譜地去令到一個男人對你，因為我哋想對佢一世噶嘛。Of course 好多時候我哋嘅誓願就係，你就算變到幾醜樣，我都會同你到白頭到老，同你一齊一世。但係視覺效果方面咧，有好多時候都好多男人都迫於無奈嘅。男人好單細胞嘅，都迫於無奈嘅。即係而家我日日對住一個，即係簡單啲嚟講係醜樣啊，醜樣。我對住一個好醜樣嘅人，就算我幾愛佢，個愛係咪可以 last for forever 先？但 OK， 就算可以 forever 啊，我可以用好多年去 keep 住對住一個咁醜樣嘅人，冇問題。出邊出現一個好靚嘅人咧？或者出邊出一個靚過你嗰個醜一個人嘅對比太大。但如果你係想喺出邊揾到一個靚過你另一半嘅人，你永遠揾到㗎喎。係問題，我就係咁講啊！如果你唔自我保值啊，你做咗嗰個好 extremely 醜樣嘅一個人，你無論你點保值，出邊都一定有靚過你嘅人㗎。係
即係無論係女人，係咁樣嘅機會率低啲咯，即係面冇咁即係包二奶嘅嗰個即係如果機會率啊，個男人本身就係中意出邊揾後生，咁我就冇辦法啦。後生呢樣嘢，咁我冇係咯，你冇得救嘅，咁我冇得救，你冇得搏嘅，冇得搏噶啦。所以頭先我回翻頭先我所講嘅，一個女人喺嗰個我哋睇嗰啲短視頻，一個女人喺咁巴渣、咁黐線、咁發癲、咁情緒化嘅情況之下，你幾靚都會醜嘅。咁啊，我哋淨係單睇嗰條影片而認識嗰個大婆嘅話咧，我哋嘅 imagine 都係想象到佢平時屋企咁上下。係咯，可能都係咁樣打佢老公嘅添。所以我哋老公我都要滾啦，你咁嘅樣，咁嘅款，邊個男人頂得順你啊？邊個男人頂得順？啊，會有一個好自覺地有一個咁嘅潛移默化，就會去諗，個情況會係咁啦。係，其實係會奉獻你哋，其實真係要去捉小三打小三呢樣嘅動作，千祈唔好咁做。有咗之前我哋睇嗰條片係嗰個，盡量冇啦。個月嘅情況係個老公去叫雞，然後佢個女人上到嚟就打隻雞喎。咪10個9個都係咁噶嘛？但係有邊一個會都唔係？我係講打人呢件事啊。首先，成個法律程序嚟講，你打人呢件事係啊，就係傷人17咯。係啊，首先佢做小三或者佢做雞，佢未必犯法噶。係，但係你打人你就犯法啦。啱，呢件事第一件事啦。即係如果你打嗰個位，嗰個係小三，你係咁要打佢一巴，佢話咗佢就同個醫生話佢隻耳仔聾咗，佢就可以告到你甩褲啊，告到你家蕩產噶啦。係啊，佢話佢幾個月都聽唔到嘢，個左邊耳仔聽幾個月都聽唔到嘢。你呢樣嘢已經可以告到你傾家蕩產噶啦。所以係完全唔 suggest 咁做。千祈唔好打人，千祈唔好打。同埋你有打隻雞，如果你知道嗰隻係雞，你打佢，你可能仲大鑊啊！你可能唔止上法庭呢件事啊。雞佢哋山長水遠嚟到呢度做雞，佢哋嘅後台係啲咩人啊？個雞竇開雞竇嘅人啊嘛，開雞竇係啲咩人啊？全部335有背景噶嘛，佢有責任保護佢下邊啲工作者、性工作者，佢哋有。如果唔係話你咁遠嚟到俾人打，我都保護唔到你嘅話，你哋以後仲有邊個願意跟我出嚟搵食俾我，即係俾我哋集團啊？你拍埋片喎，打咗人喎，仲自己錄低埋證據啊！你受咁大個委屈嗰隻雞，跟住翻唔到工，你會搞到嗰集團損失好大，集團會點做？先冇講呢啲咁，即係呢啲嚴重嘅嘢。我先講拍完片之後，可唔可以唔好 post 出嚟啊？每一個都好醜樣啊，大佬，你搞你 OK 啦，你真係逼我哋真係有鋪人去拍片好冇？我俾你去拍啦。俾你去打啦，你中意點啊點咯，你冇公開啊大佬啊，成條片裏邊冇。公開對你有咩有好咩好處先？對個男人有冇好處，對個女人有冇好處？你係 OK 啦，我而家係受害者，我打你，我覺得我好威啊，唔係噶，我哋唔係咁睇噶，我哋只不過會覺得你係一個可憐蟲，係咪？做到咗呢啲咁冒露嘅嘢，我去打小三，又打唔啱，但係應該打老公啊，打小三啊嘛，咁。我哋即係我覺得唔應該，我哋唔會去可憐呢咁嘅人，亦都唔會 buy 呢啲咁樣嘅人。中意睇係因為我哋中意食花生啊，個個都中意食花生噶啦。花生團走去睇一個 video，未必走去 like comment 兩句，唔代表佢 support 你噶。係啊，你做咗呢啲咁嘅行為，你覺得你自己好威，好似 hero 咁啊？我代表所有女性做出一啲想得到好多唔同嘅係咯，嗰啲回應嗰啲 support，我覺得係好戇居。但係你睇嗰啲下邊嗰啲，無論係 support 定係反對嘅嗰扎人，全部都係俾緊啲負能量你嘅。係啊，根本係多餘嘅一個嘢嚟嘅。你係咪要想咁樣嚟爆紅先？係咯，係咪？如果你想爆紅，我會 suggest 你做 branding 好啲。咁樣紅又會得到啲咩咧？唔係，我會 suggest 你攞嚟做 branding，OK？因為 branding 咧，即係做拍啲 branding IP video，咁樣你拍緊嘅時候，你可以講翻你有咁嘅經歷啊，或者你經歷過啲乜啊，用一啲比較 proper 嘅一個頻道，一個形式啊，去將你嘅 story behind share 出嚟，做 Me Too 網紅係嘛？啱。你然之後你打小三黃師奶係嘛？唔係你邊個有小三嘅話，叫 call 我。如果你要做啊，如果你要做咁嘅生意，仲叻啲啊！但係如果你講你單要人哋認同你，我覺得唔係一個好嘅辦法，根本咧唔係一個好嘅 way to 做去 present 呢樣嘢，唔會認同你嘅。你成班你拉埋成班你班三姑六婆全部一樣嘅啫，都係嗰啲嘅咋。而家小三你係打唔晒、打唔走嘅。而家已經係有嚟到呢個年代新到咧，好
好多人係立志做小三嘅。你睇啲女人，你啱，顛到喺外國已經其實甚至乎開學校專教人點樣去物色，點樣入到啲富人圈子，又有錢佬嘅圈子，點樣去做人小三，做小三應該點，啱，點樣嫁入豪門，嫁唔到入豪門就做佢小三嚟搵錢，已經係有呢啲咁嘅課程。咁樣講真嘅，而家呢個年代咧，好似嗰啲有實登嘅嗰啲平台咧，S 字頭嗰個咧，都已經公開式去可以做人哋嘅 baby 噶啦。啱冇啊？係啊，係咪啊？你可以公開式放入 profile 嗰度，等人哋揀你，揀完之後出嚟見面，啱嘅話，一個月俾我幾多錢，咁樣就可以喺一齊。係啦，咁樣 since 你有個咁先進嘅一個年代啦，有 social media 可以做啲咁嘅嘢，有 apps 可以做啲咁嘅嘢。你打得幾多個小三？係啊，你老公而家今日包呢個，包2-3個月，唔要啦，換另外一個。你打完一個又一個又一個，你不如去管下你個老公啦，好過你一個一個去打啦，打唔完㗎。有冇啊？有冇用？你玩美流啊？你蝕底嘅係你自己啊。係啊，你究竟要拍幾多段片？你先肯放棄呢個撲街？係咯，不如叻啲，你俾個份 contract 佢簽啦。若果你背住我，你去包小三，你就要賠幾多錢俾我，等我反而仲實際啲。係喎，實際啲喎。一唔係嘅話離婚，可能身家半。你包一個，你俾我見到一次，你就賠1萬啊！你話你即係用呢種方式，仲實際啲啊，仲彌補到你心靈創傷。講翻少少，有少少離題嘅，就你包小三，即係如果你嘅身邊，即係如果我哋係女仔嘅身邊有一個男人係去包咗小三嘅，之後你發現到啦，然後佢就同佢嘅小三斷咗個關係，切斷咗個關係啦，翻嚟，你接受到冇咧？即係如果我係女人，如果你係女人。咁我唔好講你係女人，講翻你係男人。你係男人，你個女朋友出邊有一個男朋友，即係佢係包嗰個嚟啊，包小二，即係佢都係出軌啦。出軌啊，包小二，翻轉頭接受，你可以原諒佢冇咧？咁 of course 你冇做嗰啲敲門衝入去拍嘢嗰啲啦，即係未到嗰個地步嘅，即係俾你發現到咗啫。呢個世界冇原諒，你係原諒唔到嘅，冇話原諒噶。即係對我嘅世界係冇話原諒，我係嗰個時候可能選擇算，要解決件事解決唔到，我選擇算嘅啫。算即係分手啊，定係離婚啊？唔知啊，可能繼續一齊嚟，我諗咩？總之一個解決方法，無論係拖拖拉拉嘅解決方法，定係唔係一個好嘅辦法，定係用分手嘅方法，同佢講分手，佢又要自殺喎。總之你做咗呢個動作，你係背住我偷食，你係我，然後俾我捉到嘅嗰種出軌咧。又唔係出軌，包小三，包小咪出軌啦，包小三就唔出軌。係啦，即係而家係講緊包小三啊，你包喎，係啊，即係你出邊養一個。出軌唔同，出軌係出邊搞兩嘢嗰啲，或者出邊搞嘢。而家係包，你嚴重啲噶，其實對我某程度對我嚟講係嚴重好多。因為即係而家有好多女人，佢哋可以隻眼開隻眼閉，佢哋可以容許個老公出邊出軌，即係尤其是做到男人做生意，佢哋明啊，即係比較明事理嘅男人嘅嘢。出錢出力唔出感情，係翻屋企咪就 O K 嘅。但係你包一個二奶喺出邊，即係出邊自頭家，你會將嗰個感情投放喺出邊。佢出邊嗰個二奶一定靚過我，一定後生過我，一定好多嘢都好過我俾唔到你。所以你嘅感情投晒喺嗰度，然後你開始對我冷淡，開始對我冇以前咁好，等等。我覺得越嚟唔平等，好唔平衡。咁你產生越嚟越抑鬱，越嚟越發癲噶嘛？係咪做咗啲現代嘅女性啊？即係我唔可以講100%係全部女仔啦。我講我睇到嘅女仔啊，即係我嘅朋友啦。So far 亦都有好多咁嘅 case 嘅，亦都有啲係同我講辛苦，好似你講啦，嗰啲訴苦啊，呢樣嗰樣啊。咁樣好多surprisingly，佢嘅老公出去出軌又好，包二奶又好。如果佢可以斬斷出邊嘅關係，翻嚟佢嘅身邊，佢係接受到嘅。OK，咁樣又要個男人啊，個女人係接受到嘅。點解咧？首先就要睇翻佢哋嘅感情生活啦，同埋佢哋嘅喺埋一齊幾耐啊？嗰個 connection 嗰個 bond 有幾深厚啊？個 bond 啊，唔係 bond 個 bond。So 有啲咧，好似佢哋覺得。of course 一次不忠百次不容啊，咁樣呢個係 apply 喺即係唔係古代，即係由古以嚟都係咁樣講嘅。但係有好多，就想我講係 surprisingly，竟然有啲人可以接受
佢出軌咗，佢包二奶唔係出軌，係講緊包二奶啊！只要你肯離開你嘅二奶，你翻嚟我嘅身邊，我接受你。呢個唔 surprise 啦！你睇啲短視頻打小三嗰啲，咪又係咁啫嘛。係啊，佢打完隻小三之後，個老公好啦，我哋唔好再打啦，我翻嚟屋企食飯啦，冇事噶啦。係，即係女人係，所以都係女人可以接受，只要我頭家唔散，你願意翻嚟以後唔好再去滾。係，佢哋可以。所以我就想我要帶出呢個 point 嘅。你覺得唔得嘛？你接受唔到嘛？嚇，因為男人同女嘅個觀點咧，但係有好多人係接受到，當然包括男人。我講緊，即係以我認知啦。哦，你俾我接受唔到啦。如果你係背住我出去俾我戴綠帽，我接受唔到。但係大前提而家係講緊女人係接受到男人包二奶翻嚟之後好翻。OK， 繼續落去幾耐我唔知嘅，我唔知道佢哋有冇大團圓結局，到大家一齊喺埋一齊到死我唔知，但係佢哋接受到即係證明佢哋嘅容忍能力咧係好高嘅。OK， 咁樣其實我 point 係咁嘅，你嘅容忍能力咁高啊，再拉翻去之前就係講緊拍嗰啲打小三嘅片啊。Since 你可以，你可能你會接受翻你老公啦，since 啦。咁你點解仲要拍呢啲片，同埋點解去做呢個動作咧？你明我講咩冇？即係如果你後期你可能會同佢好翻嘅，咁你係想好翻啊嘛？啱冇，唔係打個老公，唔係啊！我覺得咪做咗啲，你打個老公就同個老公唔會好翻噶嘛？唔係噶，未做咗啲，我睇過啲分鐘好有可能都好翻噶。你明我？雖然佢打個小三啊。打個小三嗰啲就係本身佢係想好翻啊嘛，想個老公好翻。係。佢唔想好翻係打個老公啦。係，但係點解你要拍片同埋 post 出嚟咧？先你都可能會同你老公好翻啦，啱冇？個出發點係要嚇個老公啫嘛。但係佢公開段片喎，你點可以解釋呢個咁樣嘅動作？係咯，呢個動作根本就係不可理喻。特登拍咗條片，然後你威脅你老公，你再唔翻嚟，我就 po 上網。你仲話係好似有要挾性嘅一個功能喺度。係。但係你已經 po 咗上網咯，咁都好難講喎。分分鐘佢真係會要挾咗之後先 po 上網咧。但唔排除係有啲係真係 po 完之後又好翻嗰啲，我就真係奇怪啦。個老公個本身係你係點樣原諒你老婆將條片掟上網嘅呢個動作咧？咁都好得翻，即係你哋本身個感情都好好嘅。咁都係嗰句咯。咁我哋又要嚟 ending 啊！時間冇多。OK，so 就係咁嘅一個嘢咧，就係如果可以咧，就盡量唔好拍片啊，唔好打人啊，唔好打人啊，唔好將成件事升級到成為暴力事件。係啊，要打咧就閂埋門喺屋企打你老公。係啦，OK 家法就唔，你家法還家法，犯法還犯法啦，唔好千祈唔好牽涉將件事真係搞得太過冇得收唔翻啊！你係遠遠超出你解決能力嘅範圍。嗰度嘅時候，搞到要坐監，搞到要上法庭，咁就唔好啦。係啊，都係嗰句盡量維繫你同你嘅身邊嘅人嘅關係啦。有咩唔啱就傾到啱啦，都唔好咁惡啦。係啦，冇其實真正嚟講係惡啊，盡量唔好用，千祈唔好惡，唔好用惡，唔好用控制，唔好一嚟就巴喳呢個方法去解決你哋屋企平時嗰啲小糾紛先。我覺得係咁嘅。我之前都有 suggest 過一個人講翻長翻少少，就講埋呢段啦。我有 suggest 過一個人嘅一個女人，佢咧就同我講佢嘅屋企嘅事啦，講佢嘅老公又係每次走出去，唔係包二奶嘅，佢每次出去唔中意翻屋企啊，又對佢又冇咩好啊。之後聽完咗佢成個故仔之後，發覺到原來佢就係嗰種每次呼呼喝喝嘅老公啊，哈哈爸爸、巴巴喳喳呢啲咁樣嘅性格嘅。佢講好似佢慣咗係咁啊，因為佢都係咁樣嘅態度嚟對個仔女嘅，所以佢就用唔翻一樣嘅態度去對佢老公，就搞到佢老公中意出去出邊，唔中意翻嚟。咁我就會實際出嚟，我講其實咧，我都係嗰句，男人咧係一啲好比較低能嘅動物嚟嘅。咁你如果你每次想去做嘢let's say而家你叫佢做一樣嘢啦，你幫我做嘢，你唔做嘅話，我打你啊！你死啦！同埋點啊？你幫我做一下。我哋係 buy 第二個方案，多好多噶，你超出咗你想象嘅。OK，只要你用氹嘅方式，我哋帶你上月球都做得。
啱冇 ？OK， 如果我哋做到好嘅話，讚一兩句，哎呀你好叻啊，冇咗你點得啊？哇！我哋睇到哇，即刻，好 high 啊！我幫你做啊，我幫你攞，你冇力係咪？嗰啲全部重嘢我做晒，冇問題。OK， 呢個 theory 咧，我其實 share 咗俾好多人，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本身就係一個咁嘅人，同埋我被做啲，我覺得男人都係咁嘅。OK， 只要你想去做任何嘢，冇用啲蝦蝦霸霸嘅方式，同埋冇用鬧嘅方式，解決咗好多問題㗎，解決咗太多問題啦。你哋女人先至會中意霸道總裁，係啊，我哋男人係唔會中意霸道女總裁，千祈唔好，我哋一定係唔會中意嘅，一定唔中意。就算你做唔到千依百順，你都唔好用呢種控制，用呢種霸道嘅方式去控制你嘅男人，一定冇好結果，絕對係冇好結果嘅。同埋都奉勸男人太多呢啲咁嘅 case 啦，冇鮑魚奶啦，係咯，冇鮑魚奶，鮑魚奶唔啱嘅，正正經經叫隻龜咪算。好，你唔係自己嘅雞，你係啊，總之冇鮑魚啦，算啦，唔講啦。OK 啦，好啦。做咩養幾頭家啫？你養得幾多頭啫？咪就係咯，錫多啲老婆啦，對佢好啲啦，佢愛你多啲。即係仲有一句好重要嘅就係錫老婆會發達啦嚇。就係錫老婆會發達啦。我一下諗唔起。OK， 錫老婆係會發達嘅，所以老婆開心，錫老公都會嘅。錫老公都會，老婆老公開心，其中一部開心，你就跟住開心噶啦。所以 OK， 今日又到尾聲啦。所以咧，如果你中意我哋呢啲咁嘅影片，同埋呢啲咁嘅鳩噏內容嘅話咧，內容咁嘅 talk show，OK， 講唔同嘅 topic 嘅話，你可以留言噶。其實你可以留言喺底下嗰度 like share 留言係啦，留言啊，撳埋個鐘仔啦。咁下次你就會見到呢條片就會自動又會彈出你窗口。唔係，我覺得留言重要啲。係啦，多啲留言啦，俾一啲問題我哋。係啊，如果你想之間嘅問題，你想我哋講咩 topic 啊？感情問題啊，感情問題男人之間嘅問題啊，齋吹水啊，男人之間啲或者我哋都唔 mind 你 share 你嘅經歷。係男人女人都得嘅。我 share 你嘅經歷啊，你同你嘅另外一半發生咗啲咩事情啊？咁我哋可能會抽出嚟開一個 topic 嘅，開一集嚟講你呢個嘢。即係你哋網民遇到嘅問題，我哋會用你嘅話題嚟做一次節目啦。係啦 ，so OK，咁樣咧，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好多謝。OK，再見，拜拜。